Hello，歡迎收睇理想家嘅 channel，咁係主持人 Talon。咁今一集咧，Talon 嚟到咗我哋嘅中山港客運碼頭呢邊啦，其實係接翻我哋嘅專櫃業主啦，去辦翻我哋嘅收樓手續嘅。咁同時咧，其實喺拍呢條片之前咧，Talon 咧亦都係帶過好多業主去收樓，咁但係都冇出過一條咁樣嘅片俾到大家去了解翻我哋公司嘅28項服務，特別係我哋嘅售後服務包含咗我哋嘅收樓嘅一個流程嘅。咁等陣嘅話咧，亦都會借住呢個機會啦，帶翻我哋嘅業主睇翻，等大家可以熟悉翻我哋成個收樓嘅一個流程係點樣嘅，同埋咧我哋需要辦啲咩手續啦，提前準備啲咩資料。咁同時咧，我哋呢個業主咧，其實從我哋買樓到我哋依家收樓，其實大概係過咗1個月左右呢個時間，係 Talon 接待咗咁多個客戶入邊咧，收樓最快嘅，1個月左右就收到樓噶啦。咁等陣嘅話咧，Talon 咧會喺呢度啦，等我哋嘅業主出到嚟啦，我哋再去到我哋樓盤，再詳細咁樣同大家講解翻我哋成個收樓嘅流程係點樣嘅。OK， 咁我哋等一陣。Hello， 送隻花俾你收樓，有啲儀式感啊。OK， 咁我哋落去啦。OK， 咁而家 Talon 咧嚟到咗我哋最後一站，帶翻我哋嘅一個業主啦，去到我哋廣華燃氣呢邊咧開通翻燃氣嘅。咁同時咧，如果話買咗健康花城啊，或者係周邊嘅呢啲樓盤嘅話咧，其實都係要去翻我哋張家邊嘅呢個廣華燃氣呢間公司咧，去開通翻燃氣嘅。咁同時咧，今日嘅話，其實我哋總共係去咗3個地方。咁第一站咧，我哋係先去翻我哋嘅售樓部攞翻我哋嘅合同同埋我哋嘅完稅發票。因為好多街坊朋友，你哋咧之前買咗樓做咗網簽，等銀行放款咗之後咧，你哋都係冇翻過嚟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合同嘅話咧，好多數都係等到你收樓嗰陣先過嚟攞，仲有我哋嘅發票都係收樓嗰陣過嚟攞嘅。咁所以咧，今日嘅話咧，就帶業主咧去攞咗我哋嘅合同同埋我哋嘅完稅發票。咁呢兩樣嘢咧，都係為我哋接落嚟去交我哋嘅契稅去做準備嘅。咁同時咧，我哋攞完呢兩樣嘢之後，我哋都係去翻我哋嘅一個物業管理處啦，去交翻我哋嘅一個維修基金，仲有我哋嘅管理費，同時攞翻我哋呢個屋苑嘅所有鎖匙跟住先上去收樓嘅。咁喺收樓嘅情況底下咧，我哋都會幫業主啦約翻我哋嘅一個設計師啦，
仲有我哋一個驗樓師去幫我哋嘅業主去驗樓嘅。咁同時咧，設計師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公司28項售後服務入邊提供翻嘅一項會俾到一個設計方案俾你咁至於你會唔會選擇翻我哋公司去做翻呢個裝修或者係設計咧呢個都唔緊要嘅，都係我哋公司俾到一個服務另外咧，我哋做完呢啲嘢，接落嚟咧，我哋就會去到我哋嘅行政服務中心嗰度咧，去交翻契稅嘅。咁所有買咗火炬嘅街坊朋友，你哋去交我哋嘅契稅嘅話咧，可以去到我哋火炬嘅行政服務中心3樓咧，就可以直接交契稅噶啦。咁如果話唔想去現場交咧，我哋線上咧都可以交嘅。你只需要同翻你個 agent 去講啦，咁跟住咧，我哋嘅 agent 咧就可以喺線上度幫你去交我哋嘅契稅噶啦，仲唔需要自己去一趟現場。咁如果話時間充足嘅情況底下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去現場交，因為畢竟有操作人員喺度。同時咧，我哋今日去交稅嘅呢個過程咧，亦都係非常順利、非常快捷嘅。咁交完稅之後咧，我哋開通埋燃氣咧，我哋今日嘅所有售後流程咧都已經係做完㗎啦。咁等到你入住咗之後咧，我哋都會帶你去辦翻我哋嘅一個居住證嘅。咁呢個嘅話咧，其實唔需要咁急就等到你入住之後，我哋再約翻個時間咧，再去辦翻我哋嘅居住證咧，都係唔緊要嘅，因為呢個時間咧都係比較充足嘅。咁而且咧都唔需要話咁急去辦居住證咁整體嚟講咧，我哋灣區好房子所有嘅28項售後服務都係 Talon 咧去幫你跟進翻啦，亦都會親力親為咁樣帶你去辦理嘅。咁所以咧，今集嘅分享咧就大致到呢度啦。咁如果話對售後咧都係有唔清晰嘅地方，或者係想了解點樣去交稅或者開燃氣嘅，亦都可以聯繫翻 Talon， 我都會俾到一個好詳細嘅流程俾到你哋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諮詢翻 Talon。咁今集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